好啦，今日我想解釋翻呢點解我哋有條 general form 呢一條咁樣嘅公式啦。咁 centre 我哋就可以叫佢做 d 除負二 e 除負二，同埋個 radius 就會係呢一抽嘢呢。OK， 我想解釋翻。咁其實我哋做嘅方法呢，就係將呢條 general form 轉翻做 standard form， 咁你就會睇到啲嘢㗎啦。嗱，第一步呢，我哋成個嘅 idea 就係要將佢 completing square 啦。咁所以我哋將 x 嘅嘢擺埋一抽，將 y 嘅嘢呢就擺埋一抽。咁數字不如先擺過去先啦。OK。咁然之後點樣 completing square 啊？我哋前面係咪應該加個 d 除2嘅二次方，減翻 d 除2嘅二次方，好似平時我哋 completing square 咁。OK。咁跟住呢，後邊都一樣啦。我哋做翻佢出嚟，得唔得？咁前面三嚿嘢呢就會變呢個啦，跟住就減 d 除2嘅二次方啦。OK。咁呢度 y 嗰三嚿嘢呢就會變做咁樣啦。咁後邊一樣有呢嚿嘢啦，得唔得？咁跟住我哋將有二次方即係 complete 咗 square 嘅嘢放翻喺左手邊，將其他嘢全部抌晒去右手邊。OK。嗱，做到咁樣呢，呢個其實係咪就係一個 standard form 啊？我俾你睇翻。嗱，standard form 嗰個樣係咁樣嘅，記唔記得？咁我哋對照翻啲嘢呢，你係咪會見到佢嗰個 centre 呢？其實就會係負 d 除2啦，逗號負 e 除2，咁就即係 d 除負2同埋 e 除負2啦，一樣啫。OK。咁然之後個 radius 呢，等於 radius 嘅二次啊嘛，咁所以個 radius 就會係呢一抽嘢呢嘅開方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你對翻上邊呢，你會發覺我 highlight 翻俾你嗱，綠色呢啲嘢呢好似有啲唔同喎，得唔得？點解上邊我寫嘅會係除負2呢？下邊係冇寫除負2呢？咁係因為呢，我會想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會聽呢個 proof 噶嘛。OK。咁如果有啲人冇聽呢個 proof 呢，淨係想背的話呢，咁我就會叫佢背咗。喂，你就照攞翻 centre 嘅 x、y 坐標，將佢二次方加埋佢，再減 f， 再開方就會係 radius 咯。OK。但係其實你諗下，綠色嗰啲嘢其實一模一樣啊，得唔得？當你將嗰啲嘢二次方之後呢，佢點都係冇負噶啦。OK， 出到嚟個答案一樣，就係咁啦。